食住其實差唔多，廣東旅遊更超班。大家好，我係廣東旅遊嘅豪仔，今日為大家推薦線路團號 BJF016，閩粵環遊最美海岸線，網紅七彩漁村南門灣，打卡小張家界五指石風景區，閩粵第一城度假區純玩4天團嘅。咁我哋呢個行程純玩不購物，絕無自費。咁會行到我哋嘅五指石風景區呢個地方，有小張家界之稱，亦都係天然嘅空調山谷避暑勝地，感受22度嘅夏天。仲有我哋嘅閩粵第一城度假區，景區內生態環境優美，人文氣息濃厚，素有山水閩粵一城跨兩省之稱。同埋會去到我哋嘅蘇峰山環島路，新晉打卡熱點，蔚藍色嘅橋體橫跨懸崖峭壁，面向大海，被譽為東山島最美嘅環島路。同埋去到我哋嘅南門灣啦，呢個湛藍嘅大海同埋彩色嘅建築相互襯映，亦都係電影《左耳你嘅婚禮》等重要嘅取景拍攝地。仲會去到我哋嘅紅頭船公園，展示潮汕人團結、拼搏、拓展、創新等精神。咁當然少唔得我哋嘅美食啦，最犀利嘅一餐肯定就係我哋會包埋呢個潮汕全鵝宴，我哋會保證每圍台都會有1隻鵝嘅。聽起身係咪好心喐呢？心動不如行動啦！快啲叫埋你哋嘅親朋好友過嚟一齊報名啦！